Hello， 大家好，我係環宇信本阿星。Hello， 我係嘟嘟。今日有同嘟嘟姐嚟到羅湖口岸呢一邊咧，介紹一個刺身房俾大家嘅。刺身係啦，刺身。係啊，如果係呢一關喺呢一附近咧，佢都叫刺身㗎啦。冇錯。係。係啦，咁有幾新啊？2005年批地，2007年入伙。新㗎啦，新過新銀座啊。新過新銀座。係。新過置地。係。咁就新過新銀座啦。咁呢度就係雙城世紀嘅。咁佢依家身處嘅呢一個位置咧，我哋可以睇翻呢一條路啦。嗱，大家咧打的士嘅時候咧，喺呢條路翻入去下面嘅隧道咧，就係去翻橋底嗰度，即係網約車上落點嘅呢一個位置啦。如果你係步行咧，你就可以喺呢個路口行出去少少，就喺呢一個有條好細嘅人行道咧，可以俾大家行翻去到我哋啱先所講嘅嗰個網約車上落點嗰度嘅。係，等於我哋出翻嚟準備搭地鐵1號線個位置嗰度啦。係。係。同埋依家呢個位置咧，就係羅湖口岸你想望景觀嘅、望山景嘅一個端頭位嘅位置。係。咁我哋今日拍嘅嗰度單位咧，仲係端頭之中嘅端頭，兩房嚟嘅。兩房嚟嘅，講緊69.37嘅。嚇，咁佢同新銀座同樣68比，有咩唔同咧？新銀座我哋睇緊啦，我哋知道一日個廳咧，佢係將個廳個位咧分成兩個位置，一半就做咗陽台位啦，一半就做咗嗰隻主人房嘅入門位啦。所以變相佢廳嘅採光，我哋講緊採光係靠兩個位置採光嘅。咁但係呢一個就唔同喎，呢個廳嘅成幅牆咧係做咗落地嘅喎，所以佢嘅採光係非常之靚嘅喎，佢睇景係非常之優秀嘅喎。咁佢呢度係幾年入伙，幾年攞地啊？05年批地啦，07年入伙啦，分 A、B 座啦。咁我哋講緊1到9樓咧就底商，但係中間佢有2層係做咗嗰啲公寓嚟嘅，俾人攞落嚟包租咗嘅。但係呢個位置咧就係有一種咧嗰個真係好安靜、好舒適嘅一個感覺咯。呢個講緊海關㗎啦，隔離講緊邊境個總站啦，係啦，所以呢啲就係有錢都買唔到嗰啲福利房嚟㗎。冇錯，所以呢一個社區咧，即係呢一個位置咧，更加要嗰個居住屬性係非常之好啦。冇錯，因為你冇可能上面有啲高官即係大官喺上面，你喺下面亂咁嚟啊嘛。係冇錯，其實大堂都好乾淨嘅。呢個位右手邊嘅位置咧，其實就喺呢棟大廈嘅保安嘅位置啦。咁其實係到訪需要登記嘅。但係咧，因為我哋經常嚟呢一邊啦，咁就係同保安亦都提前打個招呼。呢一度嘅外賣咧係可以上樓嘅，係咁我哋係可以見到咧好多人住喺呢一度咧，其實係行路經翻嗰條橋底嗰度行翻去香港上班啊做嘢嘅人咧係非常之多。返學都係啦，小朋友啦。因為你想喺羅湖口岸，你想揾到一個有景觀嘅住宅咧，一定係喺羅湖口岸嘅端頭位嘅位置。一線啦，你講一線位啦。冇錯，你無論東南西北都好，你都一定係要靠邊，你先可以睇到山景。特別係你想南向嘅，就一定係揀翻香港嘅北邊嘅嗰個邊皮位啦。係啦，冇錯啦，先就係啱嘅。我哋咧就依家事不宜上去帶大家睇下個單位。好嘅。好，我哋依家咧就嚟到19樓嘅呢一個位置啦。大家可以見到呢一個電梯廳咧係一個4梯，然後呢一層咧係22伙嘅。咁呢一棟大廈咧係由9樓起開始到29樓咧，全部都係住宅住人嘅。咁發展商咧係非常之細心啦。你見到呢啲係弱電井啦、空調管井，佢都係用咗呢啲鏡面嘅反光，令到呢一條走廊咧個採光更加之好。冇錯。然後可以幫大家慳翻好多電費嘅公攤電費。咁我哋睇到咧嗱，呢一個全部都係佢哋啲單位嚟嘅。咁其中有啲咧，好似17啊、02啊、06、13嗰啲咧就好細，而且係暗房嚟嘅。嗰啲咧大家就可以忽略不計，租都冇人租嘅嗰啲單位係啦。有㗎，星仔有㗎。嗱，睇翻我哋今日睇呢個單位就端頭位嚟㗎啦。咁如果係嗰啲細嘅，租金租幾多咧？細嘅單身公寓租緊3000㗎，星仔。冇聽講冇窗嘅喎，入面係咪？好暗嘅。好暗冇窗都要3000。係。咁大家揾得嘟嘟姐咧，可以有啲更好嘅單位俾大家租。我哋今日咧同大家睇嘅嗰個咧，就係1918單位嚟嘅，係啦。冇錯。嗱，嚟到呢一條走廊咧，就非常之靚仔啦，同埋發展商好細心一樣嘢咧，係呢度有一個大嘅採光窗咧，就會對應翻咧係我左手邊呢一度咧會有一個長身鏡嘅，咁就係令到個採光會散開啲，更加之採光明亮。係，同埋感覺上嘅視野咧係非常之靚。我哋嚟睇到呢一個1918單位。
哇，入咗嚟大家即係呢度係幾多個平方先69.37， ？69.37嘅兩房單位，係啦。有冇光猛啊？係啦開燈嘅喎。個朝向咧就係東南向，望翻香港嘅山景嚟嘅。嗱，大家可以見到咧，呢度有陽台啦，係一個側出陽台嚟嘅。擺咗洗衣機，呢一個咧就係乾衣機，咁同埋其實可以種翻條晾，即係整翻條乾咧喺度曬衫咧係冇問題。大家可以見到咧，呢度就係羅湖口岸，望翻羅湖口岸嗰邊咧就係南向，然後望去左手邊少少咧就係東向。咁大家見到呢啲熱頭咧，你曬衫你根本就唔需要擔心嘅，係啦。個業主咧就係冇話用乾咁固死啦，佢就係用咗呢啲移動式嘅曬衫架，係。然後呢一個客廳嘅位置咧，大概係2米幾啦，係啦，2.8米，3米唔到，係啦。係，但係佢都好方正嘅，即係佢偏上方，如果擺梳化咧就好方便。視乎翻我哋嘅電視位就唔可以 set 得太大，係太大睇唔晒啦，係啦。唔舒服。呢一個採光啊，真係足夠晒。然後個業主咧就係做咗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啦，係。大家見到咧，就冰箱嚟講係可以買個大啲嘅，但係呢個業主咧就係選擇咗一個細，因為佢自己係一個人住，然後偶爾咧有朋友翻上嚟住嘅一個狀態嘅啫。咁佢平時同我哋講咧都係話啦，有帶紅酒喺度啦，紅酒杯啦，然後佢就自己坐喺度去感受下一個休閒嘅環境。比較西式啲嘅，你睇下。係啦，因為佢嘅廚房做到開放式。但係呢度係通燃氣嘅住宅嚟嘅，佢反而係唔要燃氣，要一個電爐，佢就係煮啲簡食啦。佢又唔希望層樓有咁大嘅油煙，係啦。嗱，佢見到下面嘅收納位咧非常之多啊，業主做得非常之好。雖然唔係燒爐碗櫃，但係佢嗰啲碗架咧可以令到大家有好多嘅收納嘅。咁望翻呢一邊咧，就可以俾大家擺翻電飯煲啦，同埋掛嘅一啲嘢。咁業主咧係非常之細心啦。我哋可以睇到呢個星盤咧就非常之大，係啦。咁水龍頭都仲係舊式，唔係話嗰種新拉式嘅。但係望翻出去嘅景觀咧就非常之靚，係望住成個羅湖口岸嘅。即係你一落樓，你行翻去羅湖口岸咧都係講緊5分鐘嘅時間嘅啫。同埋呢度咧就係燃氣錶啦。我哋啱先都講燃氣係通道入嚟嘅，再包括埋呢一個熱水爐咧都係擺咗喺度。咁其實你駁翻條管翻嚟到呢度，你就可以用一個燃氣嘅爐。咁就視乎翻大家嘅裝修係點樣啦。係啊，我哋而家就可以睇到呢一個單位嘅洗手間先。洗手間咧係一個明廁嘅一個設計，咁然後乾濕分離係做得唔錯啦。我就入去同大家展示一下，空間感嚟講都唔錯嘅。係啦，即係我都轉到身嘅話咧，我相信應該好多屏幕前嘅你都轉得到嘅。用你做咗 model 啦，我嘅身體就係尺，係。咁依家咧同大家睇呢一個主人房嘅位置。嗱，主人房咧佢嘅衣櫃咧，我哋先睇呢一橛啦。呢橛咧做咗60 cm 深嘅一個衣櫃。咁嚟到呢度咧就擺咗張1.5米嘅床。然後呢一個飄台咧就好細心鋪咗張墊喺度，係啦。呢個窗7字形嘅喎。佢個採光度會更加靚仔，成個羅湖口岸全部睇晒嘅，大家可以睇到係啦。窗簾咧再拉大啲俾大家睇下，全部睇晒，有山有水有口岸，咩都齊晒。山水啦，門前一條河啦，對面係山啦。但係咧，我覺得呢一個房間咧就真係好有香港嘅感覺，因為我時不時落香港出差嘅時候咧，去香港住酒店又好，住朋友屋企都好啦。其實香港啲樓好接近依家咁樣咯。但係你話嚟到大陸之後，可能如果你話係兩個我瞓喺呢度咧，或者我就唔係太舒服噶啦，因為呢張床得1.5米，有啲細。但係如果你話係可以改一改咧，將張床訂製成利用埋個飄台咧，咁可以再大啲。然後咧呢一個床頭嘅位置咧就可以留翻一個化妝嘅。即係嗰個位置俾女主人去使用啦。但係咧，你睇下呢個櫃做咗咁闊以後，佢其實都做緊3面落床嘅。係。其實呢個房唔大，但係好用。係。因為你可以做到3面落床，已經係唔簡單㗎啦。喺香港嚟講係豪宅㗎啦。係啊係啊係啊。
我哋就去睇埋第二間房，因為呢度咧係個兩房設計。咁依家我哋喺個廳度咧見到一個好似衣櫃咁樣，但係呢一個業主咧其實佢係一個舞蹈家嚟嘅。咁佢就攞咗非常之多嘅獎牌啦，同埋佢對個人衞生啊各方面咧係要求好高嘅。所以我哋見到呢一層樓依家嘅感覺上咧係好簡單得嚟又即係好整潔啦，非常之整潔。我哋再嚟睇呢一個第二個房間。咁呢一間房我哋就可以睇到業主做晒訂製嘅嘢啦，即係有啲偏呢間房為止咧有啲偏日風嘅，但係咧就啱先嗰間房係港風，呢間係日風，好犀利嘅業主應該係成日周遊列國嘅。咁我哋可以睇翻呢度係張米二床嚟嘅啫，榻米，但係佢呢度下面咧係冇做到嗰啲收納嘅。佢只係砌咗一個模型出嚟，咁大家咧，即係按照依家嘅新式設計嚟講咧，係可以利用翻下面嘅空間嚟放佢嘅床鋪被席啦。冇錯。然後你出面嘅呢一個放獎牌嘅衣櫃咧，你就可以改翻做放呢間房嘅衣櫃，即係放衫褲咁樣。咁你其實擺個櫃喺度，即係佢整得靚仔咧，你就唔會覺得喺個廳度唔好睇嘅，係好睇嘅，係啦。好啦，嘟嘟姐，呢一層咁有港風，而且又有間細房，好似日式咁樣嘅房咧，總價幾多錢？嗱，呢套樓咧，你講緊面積69.37啦，咁業主報價318萬啦，咁對上我哋今年5月份先有成交台62.7嘅面積少咗接近7個方啦，咁佢係293萬成交嘅，所以呢套嚟講，如果除翻均價咧，係比翻之前成交台要平嘅。均價係平咗，而且嗰個景咧係靚咗。係嗰套嘅面積係62點幾啦，佢係正出陽台啦，即係長方形咯。係，咁就冇就唔知係啦。呢層樓我哋嘅優點係我哋既廳咧做咗落地以後做咗個採光，跟住我哋將陽台啊擺翻喺七出咧，其實係有佢好處嘅。係。咁嗰套咧就正出嘅，下個廳會細啲嘅，你諗得到嘅就係咁樣啦。管理費就4個半啦，會俾新銀座啦、友誼啦都會貴啲嘅。係。咁如果呢一個單位咧318萬嘅話，你可唔可以做按揭啊？可以做按揭嘅。可以做按揭，但係呢個業主咧，佢會唔會處於一個急賣嘅狀態咧？即係話，如果我一次性俾，你可唔可以平俾我咁樣？因為佢依家價錢咧已經比之前成交嘅單價要平啦。但係呢個業主嘅話咧，即係你對接起身嘅時候，佢嘅心態係點樣咧？其實個業主咧，你都見到啦，佢定期時一定係揾翻個工人翻嚟幫佢打理啦。你見千塵不易，我哋講緊啦，同埋佢好愛惜間樓嘅。咁變相嚟講，佢都想將層樓咧賣俾一個同樣欣賞佢呢層樓嘅客戶啦，呢個第一樣嘢。第二樣嘢嘅情況下咧，就係個業主本身好少住嘅，可能幾個月先翻嚟一次，所以對佢嚟講呢層樓就係深圳一個落腳點咯。所以變相嚟講，你話價錢有冇得傾咧？少少啦，但係唔會多。唔會多嘅，因為佢已經比你其他單位咧要平啊嘛。佢放盤嘅時候都有參考翻個成交嘅，咁所以變相嚟講，佢都唔係特登嗌高價。但係當然而家市場嗌高價係冇意義。係。但係呢個景、呢個樓層、呢個裝修，其實嚟講喺呢個大棟嘢嚟講都比較少放出嚟嘅一啲房源啦。嚟嘅，係啊。如果你話再去同大家俾啲資料大家睇下咧，就係。假如係零幾年啦、07年左右收樓嘅，有咩樓盤可以揀呢？因為依家呢度當然好新淨啦，新淨過羅湖友誼啦，係咪先？但係佢個價錢係羅湖友誼嘅，都係貴啲噶嘛。你如果對比翻新銀座咯，新銀座接近爭2年啦，但係新銀座69平方，我哋講緊句，我帶客戶睇啦，朝北嘅啦，29樓啦，都係賣緊297啦，係68點幾平方噶啦。297，但係北向啦，北向。因為新銀座你知啦，佢南北坐向啊嘛，朝南就。佢平方數係幾多？68點幾？68點幾都大家一樣，但係個價錢就差唔多。爭一個方297。但係咧就係大家點解我哋會覺得呢一啲口岸邊啦，我哋叫做口岸邊，因為嗱大家可以理解成口岸係一個圓形。咁你喺口岸入面中間嘅咧就係新銀座啦、國貿金光華嗰啲樓啦，咁嗰啲一定係樓望樓噶啦。然後你去到呢個圓圈嘅外圍咧，你就可以依家咁樣啦，望住啦，望住口岸。望住上水，望住山景，呢啲咧就係呢個圈嘅邊緣，即係端頭位嘅位置。你想喺羅湖口岸咧，你要望到有山有水景嘅咧，你一定係買呢一啲邊皮位嘅。之前有個客咧，佢仲笑，佢話呢啲我哋叫端頭位啦，周圍冇樓望到。佢係除晒衫，沖完涼除晒衫，攬個浴巾周
成間屋走都冇問題，就呢個冇錯，即係你嘅私隱性會非常之充足，係啦就唔似我哋喺翻學你話齋中心點咧，樓望樓啦，同埋唔單止樓望樓啦，可能我哋呢個單元同隔離個單位都會望得到嘅，係咁呢個係就完全個私隱性就非常之好嘅。而且你唔需要擔心，唔擔心個對面啲山頭會起樓嘅，你放心啦，係啊。所以我相信非常之香港咧，如果可以發展到上水嘅呢啲山咧，一早已經發展咗㗎啦。係啦冇錯冇錯，所以如果欣賞呢個單位嘅，亦都想過嚟睇睇嘅，就 call 阿星 call 係啦嘟嘟。好，咁如果對呢條片中意嘅，幫手點個讚，評論區如果我哋有未解釋到嘅咧，就可以評論區留言啦。冇錯如果仲可以關注埋我哋呢個頻道，我哋接下嚟咧會更加之多嘅拍一啲即係呢啲喺羅湖口岸景觀靚嘅單位俾大家嘅。好係啦，咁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